Hello，大家好，歡迎返到嚟白話人類圖嘅頻道。今集你見到後面轉咗背景，係因為我離開咗香港，而家喺加拿大度旅行緊啦。咁所以我決定喺一個新嘅環境入邊拍片俾大家睇嘅。我記得之前嘅集數入邊咧，我有講過陰同陽呢兩個哲學概念係點樣喺人類圖入面呈現出嚟嘅。咁我今集想講嘅一特別啦，就係講人類圖入面最基本嘅兩個陰陽元素，咁分別就係人類圖兩邊嘅紅色閘門同黑色閘門啦。咁根據人類圖嘅講法咧，呢兩邊嘅閘門咧分別係嚟自於我哋嘅兩個意識中心，一個係個性水晶，一個係設計水晶。咁所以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呢兩個意識水晶嘅特性啦。同埋透過呢啲特性，我哋可以點樣去理解閘門嘅意思嘅。如果你對今集嘅內容有興趣，咁我哋就一齊開始今集嘅內容啦。我哋喺身心靈嘅學習面咧，經常會聽到一個概念，就係我哋都係身心靈三位一體嘅存有啦。身心同靈咧係三個互相影響嘅概念嚟嘅。咁因為對應法則咧，我哋知道我哋嘅精神同埋物質層面咧，佢哋係會有一個對應嘅關係啦。如果我哋嘅精神好嘅話咧，我哋嘅身體都會變好啦。如果我哋嘅身體變好嘅話咧，我哋嘅心情都會變得更加好嘅。我覺得人類圖面犀利嘅位咧，就係在於一般嘅星盤解讀咧，佢只會用一個時間啦，但係人類圖咧，佢就係會用兩個唔同嘅時間去計算我哋嘅靈魂意識啦，同埋我哋嘅身體意識嘅。咁黑色嘅閘門咧係對應住個性水晶啦，咁就係屬於靈魂意識嗰一個部分。而紅色閘門咧係對應住設計水晶，咁所以佢就係屬於身體意識嗰一個部分嘅。咁從呢個角度去睇人類圖嘅話咧，紅色閘門同黑色閘門咧就有一個好本質上嘅區別嘅。黑色閘門咧，我哋可以睇成係我哋嘅靈魂喺呢一世入邊最想發揮出嚟嘅潛力啦，所以我哋係會對佢有一個比較高嘅要求，係帶住一個比較樂觀有希望嘅心態去發揮佢出嚟嘅。而紅色閘門咧，佢描述嘅特性咧就係我哋由細到大培養出嚟嘅一啲行為習慣啦，或者係對應住我哋出生嘅環境啦，或者係我哋家庭入邊嘅關係咁樣嘅。咁呢都係比較物質層面嘅嘢啦。咁我喺學習人類圖嘅時候咧，都留意到咧，其實其他嘅宗教信仰咧都有講到人有兩個意識嘅呢樣嘢嘅喎。咁譬如道教啦，我哋會講魂魄呢個概念啦。咁魂就係講緊我哋嘅靈魂，而魄咧就係講緊我哋身體嘅控制身體嘅嗰個精神體。咁喺道教入邊咧，佢對於魂魄咧都有另外兩個形容嘅喎。咁咧，我哋嘅靈魂咧喺道教入邊咧，佢哋會叫做元神啦。元係原始元氣嘅元啦。咁佢嘅意思就係講緊，其實我哋嘅靈魂咧係嚟自於宇宙最原始嘅一個能量啦，係嚟自於最源頭嘅嗰個精神體啦。咁亦即係不生不滅嘅嗰個一切萬有，又或者係神啦。魄咧，佢哋會叫做色神。咁色咧就係知識個色。咁佢嘅意思咧就係講緊，其實我哋嘅身體咧就係我哋嘅感官啦，去認識呢一個世界究竟發生咩事嘅。佢就係我哋嚟呢一世人嘅一個載體啦，承載住我哋嘅靈魂啦，令到靈魂可以喺呢一生入邊去學習同埋去經驗呢個物質世界嘅。我哋嘅靈魂因為係嚟自於宇宙嘅源頭，所以佢係一個多維度嘅存有。而相反咧，我哋嘅身體係屬於第三維度，佢係呢一個物質世界嘅一個載體。咁所以從呢個角度去睇嘅話咧，我哋嘅靈魂意識咧有另一個講法叫做高我意識，因為佢可以好似以一個更高嘅視角去睇我哋嘅呢一個人生。佢睇嘅嘢會比較寬闊，
亦都知道我哋應該點樣行。而我哋嘅身體意識咧，就可以叫做我哋嘅自我意識啦，我哋嘅 ego consciousness。咁佢講嘅就係我哋一般都會認同我哋只係一個處喺三維度嘅一個存在啦。咁所以佢相對嚟講咧，局限性係比較大嘅。根據人類圖官方教學嘅講法咧，當我哋仲係一個胚胎喺媽媽嘅肚入邊發育緊嘅時候，我哋嘅設計水晶，即係我哋嘅自我意識咧，就係由地球嘅核心，即係地幔度進入我哋嘅身體。而喺我哋出世嘅嗰一刻咧，我哋嘅個性水晶，即係我哋嘅高我意識咧，就會喺大氣層嗰度進入我哋嘅身體啦。咁佢哋去咗我哋嘅身體嘅邊一 part 咧？咁根據人類圖嘅講法啦，個性水晶咧，即係我哋嘅靈魂咧，就係喺我哋嘅頭腦中心嘅。因為頭腦中心咧，佢講嘅係我哋嘅智慧啦，我哋點樣去用唔同嘅角度去睇一件事情啦。咁呢一個描述咧，就正正符合咗高我意識要做嘅嘢啦。因為高我意識睇嘅嘢比較寬闊，所以佢可以透過頭腦中心同我哋講，我哋應該可以點樣做係更加好嘅。而我哋嘅設計水晶咧，佢就係喺我哋嘅邏輯中心啦。咁呢個描述都符合道教所講嘅色神，即係邏輯中心佢嘅功能就係透過我哋嘅感官啦，去累積唔同嘅資訊，然之後變成咗我哋嘅經驗嘅一部分。咁另外咧，人類圖咧有一個比喻咧，佢哋會成日用嚟描述個性水晶同埋設計水晶噶。咁呢個就係搭車嘅比喻啦。咁佢會話個性水晶咧就係我哋平時認同自己嘅嗰一個部分啦。佢就好似個乘客咁樣啦，佢係坐喺架車嘅後面，佢嘅作用咧只係負責去享受沿途嘅風景嘅啫。咁而我哋嘅設計水晶咧，就係我哋平時唔留意自己，但係其他人咧就會可能透過我哋嘅行為去認識自己嘅嗰個部分啦。佢就好似一架車咁樣，佢係我哋人生嘅一個載具啦。咁咧，關於呢一個講法咧，其實我係有兩點唔太認同嘅。第一個點咧就係因為人類圖咧好多時候會將個性水晶即係黑色閘門啦，講成係我哋嘅顯意識，而我哋嘅紅色閘門咧講成我哋嘅潛意識嘅。但我覺得呢個講法咧並唔準確啦。個原因就係因為好多時候，我覺得意識嘅深淺程度咧係取決於嗰個星體距離地球嘅距離有幾遠，越遠嘅就係越屬於潛意識嘅部分啦。譬如外行星嘅天王星啦、海王星啦同埋冥王星。咁相反，離地球距離越近嘅星體，譬如地球啦、月亮啦、太陽啦，呢啲都係我覺得一個人係比較容易去認同嘅嗰個部分嚟嘅。咁調翻轉講咧，我覺得大部分嘅人咧，甚至乎會覺得紅色閘門咧係比較貼身，係更加容易有身同感受嘅。個原因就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只係認同我哋係身體嗰部分啦，我就係由細到大培養出嚟嘅習慣嘅自己啦，又或者我就係身處喺呢一個成長環境嘅自己啦，而會忽略咗我哋靈魂想喺呢個人生度創造嘅嘢嘅嗰部分嘅。咁另外一個點我唔同意嘅就係咧，人類圖會講成就係其實我哋嘅人生取決我哋人生行咩方向嘅嗰一 part 咧，就係我哋嘅磁單極啦。咁所以就唔關我哋嘅靈魂意識，即係我哋嘅個性水晶事嘅。但係因為我參考巴夏所講嘅講法咧，其實我哋嘅高我意識咧係知道我哋人生係點樣行嘅，反而我哋嘅磁單極即係我哋嘅心輪咧，係我哋嘅高我意識發放訊息去我哋嘅心輪，而心輪去帶領我哋去行我哋此時此刻最適合嘅嗰一個方向咯。咁所以喺分析紅色閘門同黑色閘門嘅時候咧，我會比較將黑色閘門形容為我哋點樣去將我哋靈魂優秀或者想創造、想發揮嘅嗰一面
帶出嚟嘅嗰個性質咯。咁最後咧，我就想講下我哋可以點樣去理解我哋嘅紅色同黑色閘門啦。我覺得一個比較簡單啲嘅方法咧，就係可以睇下自己嗰幅人類圖唔同嘅能量中心，有冇啲能量中心咧，佢係淨係得紅色閘門，又或者有冇啲能量中心係淨係得黑色閘門嘅。咁好似我咁樣啦，我嘅喉嚨中心咧係空白嘅，而佢係只係得一個紅色閘門，佢就係我嘅紅色太陽33號閘門，亦即係易經嘅遁卦啦。咁咧佢講嘅就係咧，我最自然去表達自己嘅方式咧，就係通常都係我收埋自己，喺獨處嘅時候反思自己嘅人生所得出嘅一啲領悟。咁嗰啲嘢就係我會最自然去分享嘅一啲嘢啦。咁而呢一個習慣咧，係我由細到大都會有嘅一樣嘢啦。亦都係我由細到大可能喺唔開心嘅時候，自己一個諗嘢得出嚟嘅一啲睇法啦。咁累積出嚟嘅就係我平時會想同人哋分享嘅嘢啦。咁講多一個咧，就係我嘅頭腦中心咧，即係得一個閘門，佢就係我嘅黑色火星64號閘門，即係易經嘅未濟卦。咁佢講嘅就係其實我係平時都係比較鍾意去思考一啲關於人生意義，即係究竟我係點解會喺度㗎？究竟我喺呢個人世間係為咗啲咩而生活嘅咧？因為64卦佢係一個屬於抽象嘅通道啦，咁所以佢諗嘅都係比較關於過去啦、過去發生嘅事啦，同埋梳理一啲發生咗嘅嘢係點解。咁呢兩個就係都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我會鍾意研究人類圖，同埋鍾意分享我對人類圖嘅見解嘅一個性格啦。好啦，咁今集嘅內容咧就去到呢度。如果你覺得今集嘅內容幫到你咧，麻煩俾個 like 訂閱白話人類圖嘅頻道。我會之後拍更加多嘅片同大家講解我對人類圖嘅睇法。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